哇，佢食得好型添喎。我就食啲鹹茶啊嘛。唔使啦。好啊，我試下先啦，試下先啦。炒即係揀個冷炒嗰嚿先咯。嗱，呢兩個朱古力嚟嘅。我都唔使我都想試下呢個咩嚟嘅？鹹茶，汕尾鹹茶。係啊，你試下咯。係咯，白橙嚟㗎，其他地呢啲係好得意㗎，係㗎。你係咪冷氣定係開到窗啊？冷茶。你想開冷氣啊？開窗啊！開窗。佢係開到窗㗎咋，好大風啊！呢個開啦，不過佢係好大風啊，就上面。開冷氣啦。最污糟啊！開冷氣。唔使唔開窗啦。係啊，好大風啊！唔使嗱，你擺喺嗰啲風車度。先有風啊嘛！如果你開嗰邊唔開呢邊，你啲風都吹唔到過嚟。如果你得做啦，變咗唔得，我哋先做。好啦，你咪打啲人咧？試一個呢個。而家搞緊都唔係話食住都食嗰啲水先㗎嘛。唔使招呼我，成日食。你睇下真好過癮。有攞嗰啲鋪尾啊，影幾碗㗎。仲未落呢度幾排。咪嘅下面就係最上有啲有係雞流啊，啲係茶嚟嘅，媽咪你食啲蛋撻你都冇食早餐。我食。誒，B B 食唔食蛋撻啊？啱朝頭早先整嘅。食咗啦，再食。好，你想啊？唔係我揀，我買嘅。好味喎。朱古力蛋糕嚟哋㗎，晴晴同埋佢。啊，喺個袋度有朱古力蛋糕。嗱，呢度。佢你唔使咩佢嘅。你招呼隻狗得啦。坐啦。將攞攞嗰啲蛋糕。唔想。有過啊？可以攞過嚟。有鹽啊？得，唔使加。唔使。坐啦，大家。呢個唔得啦。係啦，佢冇人㗎。佢會走，有人。哦，得一戶得翻。不過冇數。一戶一場咯。食一戶四五戶咯。4戶啊！但係我哋佢2戶咧喺邊度？喂，佢做乜咁啱群啊？係對錢，你先食。佢唔係好講。嗰啲黑色嘅咧係嗰啲濕嘅花生。搭尾係嘛？係啊。有啦。有隻手。炒埋。我洗咗手嘅。攞個杯嚟㗎。有啦。攞多你得。攞得。你唔知。我睇啊，你着啦，唔使着啦，反正你都着開咗，都唔爭在啦。咁樣着啦。唔緊要啦，你着開咯。嗱，你着啦。你想坐邊度 B B？坐頭好啊，為咗乜嘢啊？佢偷坐裏邊。你唔想同隻狗坐啊？係做工㗎。唔使啊，呢度仲可以坐。B B，你做工就坐啊。你做乜？你驚唔驚狗狗？你想食咩？唔驚㗎，你坐好啦，你坐好啦。唔係你㗎嘛？你坐好啦，你坐好啦，佢唔會咬人嘅。少少啊，嗰個睇晒都唔咬你。肯定唔一半。喂，你唔中意啦？一半得啦。半好夾咧。係啊，我哋飲唔到啊嘛。飲啊，飲得啦。係啊，仲有咁樣好味啊！一半得啦，我魚咁大我得。你唔中意咩？非常晒啊！你唔好使點啊！跟住落花生。呢人唔係啊，呢個濕嘅花生，呢個乾嘅花生。啊，唔太冇。兩個好夾啊！係咪加？喂，你冇摸啊？我俾你食嘢㗎。你唔食得唔俾我。跟住咧。我食得到好多水入去先。做咩啊？係啦，我記得。好熱啊！可以食啊！你攞多啲啊嘛。咁所以嗰個羹嚟啊。要你簡單，我可以曬啲粉絲。你要唔要芝麻嚟㗎？
算啦，你係可以用要㗎，少芝麻要加埋一齊切到飲㗎。你又睇啫，茶會唔會好啲？你坐冇仔喎，有啊，你坐同高咁咪少啲嘢咯，冇夠咁多。跟住花生，跟住花生花生唔食，食花生。一個係濕嘅，一個係乾嘅。啊咁樣啊，係嘛？嗯，得唔得啊？梗係咁樣啦。你食飯？我食過，啊？我食過。佢唔咬人嘅？我以前俾啲做苗，我哋做俾人攞20蚊都唔止30蚊。彩雲都有啊，有幾盒喺就度。係嗰個嚇，呢個都可以俾你用嘅咩？即係比恒大好啲咯，起碼可以交流。保利啊，好嚟。保利㗎咋，保利嗰間公司㗎。我哋依家去你哋好多酒店自己都係保利嘅，保利金添。保利都係上市公司嚟洗衣㗎。機啊，劉生啊，洗機喺呢度，依家可以咁樣做㗎，即係我哋中山。好似唔係好多人住喎，係咪啊？有啊，呢度有人住。夠膽啊咯喎！都有人住啊。咁咪靚咯我哋隔離都有人住埋咗房，我哋呢隔離咪頭先我哋睇嗰兩個都有人住。佢呢度算多人住㗎啦，佢前面頭先我哋嗰個咩星皇灣嗰啲仲少，但係嗰邊咧最靠海嘅。上落車方便好唔好咧？搞掂啦，我哋就出發啦嚇。你飲茶飲茶。呢度唔使理佢，乜冇冚住佢咩？呢個使唔使冚住佢？我都擺翻雪櫃或者。